好，又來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首先第一個亦都係剛才提及過嘅，喺門口睇過嘅回民蒸牛丸，38蚊一嚟。佢啖湯咧就真係臨陣都要講多次，你睇嗰種奶白嘅感覺係嘛？嗱呢個三個牛肉包，係牛包蒸嘅嚇，我蒸係。嘅。我燒嘢你要唔要？啊要。對面咧呢度就叫廣州市婦嬰醫院啦，應該大家都唔會陌生啦吧？快啲過馬路先。哇！我哋而家喺西門口地鐵站啊，大家睇唔睇到對面用緊嗰部黃色嘅車係最古舊嗰款嚟㗎？係啊，97、96年已經開始用㗎啦，而家仲服役中。佢哋咧地鐵公司啊會稱呢部車叫做大黃啊，大小個大，黃色嘅黃啊係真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依家11點19分，今日同個老婆去隔離回民飯店前邊回民飯店飲茶食飯。咁佢哋嗰度咧係有飲茶同食飯直落嘅，但係唔知有冇位咯。過去攞咗位再講。嗱，話說咧回民飯店咧，其實我早喺夏天嘅時候咧曾經嚟拍攝過一次嘅，當時係超難攞位。大家睇下呢個小賣部先。嗱，佢哋咧係有得咁樣㗎，係可以喺呢度咧買啲熟食啊，翻去慢慢食嘅。係啊，呢度已經係好好啊！回民蒸牛丸啊，牛腩粉啊，都係13蚊盒嘅啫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去上邊餐廳，唔算好貴啊。嗱，譬如也有呢個38蚊回民牛肉丸啦，只限堂食啊。甚至乎呢個19個8一隻嘅紅燒乳鴿啊，1到3人只俾食一隻，不過唔知有冇位，上去再講。哦 OK 喎，又唔算好多人喎。我上次嚟到呢度咧，好似打交咁㗎。係啊，真係打交㗎，霸住晒啲位。哇！呢個鐘數 OK 喎嚇。哇！我哋今日好彩，話說上次係咁嘅，我嚟到呢度咧，喺鏡頭以外嘅事情嚟㗎啦，係超級誇張，好多人㗎。咁啊，但係而家見到咧 OK， 我哋入咗嚟飯店呢度啦。咁啊佢呢個時段咧已經係過咗11點啊，咁所以咧茶市係已經停止咗，但係要去茶皇廳。如果你飲茶直落嘅話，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置咧係飯市嘅地方嚟嘅。咁嚟到回民飯店呢度咧，咁啊最首本名菜梗係食羊肉同埋牛肉㗎啦。個老婆睇緊咧，佢已經好滿意，尤其有一個嗰個蒸牛肉丸啊，經濟實惠。係啊，羊肉有咩好選擇啊？好，又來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首先第一個亦都係剛才提及過嘅，喺門口睇過嘅回民蒸牛丸，38蚊一嚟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粒，呢個抵食啊！咁咧回民飯店咧係標榜嘅粵菜就清真嘅做法嘅，所以有呢個用羊肉嚟做嘅叉燒。咁至於第二道菜咧，我哋係打算點呢個回民牛雜湯，56蚊係好似貴啲啊！呢啲真材實料，非常惹味啊！同埋咧，佢唔似我哋廣東人食嗰啲牛雜湯啊，佢呢種咧係冇嗰啲柱侯醬啊，即係深色嘅，呢種係奶白色嘅。咁除此之外清真菜餐廳當然仲會有烤羊腿啦，128蚊半隻又或者呢種雪花牛腩啦、切東山羊啦、回民燒鵝啦。仲有呢個亦都係好出名㗎，羊肉串25蚊一串，又或者琥珀牛肉丁
咁因為今日咧，我哋係2個人過嚟嘅，雖然呢啲嘢食唔晒咧，都係可以打包，但係盡量我哋都唔點咁多啦。所以主食方面，我哋係點咗個炒牛河啊，咁啊又係牛肉啊，我哋今日全牛宴喎，正啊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喺樓下咪有個小賣部嘅，我哋等陣喺度食飽之後咧，仲可以再落買啲包，譬如話呢個牛肉燒餅啊。牛肉燒餅。我哋等陣落到去先，食飽呢餐再講。要一打起叫。係。樓下咧就唔使一打起叫，同埋價錢好似平少少嘅。我哋等陣再叫，我哋點菜先。咁話説咧，呢幾日天氣變凍喎，飲呢個就 very good 啦。呢個係叫牛雜湯，係啊。個老婆仲話以前喺陶陶居啊，係經常食到啊，不過係升價之前嘅陶陶居啊嚇。好香嗰種酥味啊，羊肉嘅酥，唔係羊肉牛肉嘅酥味，好香好香。哇，都係牛肚居多喎，都係呢種牛肚，會有牛腸嘅，不過可能我呢碗未畢到啫。係以牛肚居多，最貴牛雜裏邊應該就係牛肚啦，係嘛？咁同埋咧，嗱呢度亦都有少少鹹酸啊，係酸鹹鹹咁嘅感覺。仲會有牛腸嘅，等我揾下牛腸先。咁另外咧，仲會有幾塊薑辟味啦，同埋少量嘅紅蘿蔔粒。咁佢嘅湯底咧就係有落胡椒粉嘅，但係唔算好重咯。因為可能佢哋對自己調味有信心喎，同埋咧有胡椒粉嘅，有胡椒粉嘅，同埋咧就夠酥嘅。同埋嗰啲調味咧係好香，好似嗰啲羊雜湯咁嘅做法㗎。不過當然料係牛雜嚟嘅。佢嗰啲所謂嘅牛雜鋪咧，食一碗牛雜啊都唔平㗎，10幾蚊㗎。呢度咁大兜，起碼我覺得5到6份都有喎呢度咯。就好似到細細粒咧，比較長咯。係有啲鋪頭咧，整嗰啲牛雜咧好馬虎㗎，好大嚿嘅。呢啲全部都係呢種細嚿嘅。嗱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哇！我哋揀嘅時間真係 very good。啱先我哋坐喺呢度咧，我哋唔知點解俾我哋攞到張大台喎，已經有幾個人埋嚟裝下，睇下我哋幾時埋單走人啊！咁呢個先第一道菜有排啊！老婆咧嗱已經食緊佢嘅第2碗牛雜啦。嗰個送我哋㗎？唔係。大家聽唔聽到？耳仔好靈啊，嗬，應該聽到啦。佢啖湯咧就真係吟沉都要講多次，你睇嗰種奶白嘅感覺係嘛？而且係清嘅喎，有啲奶白嘅所謂嘅羊肉湯咧，好似唔知落咗啲咩咁嘅。但係呢度唔係啊，你睇下幾清嘅奶白啊！個老婆咧啱先仲講啊，佢原來係第一次嚟回民飯店啊，真係難以想像。我咧第一次嚟應該係同親戚嚟嘅。當時應該係90年代到啦，咁啊過嚟咧食咗一個火鍋啊，係嗰種銅鍋，依家就好多啦，因為而家好多嗰啲火鍋店咧係用嗰個銅鍋嚟標榜嘅。咁喺嗰個時間段咧，其實係少啲嘅，因為銅鍋咧裏邊係擺炭嗰種，即係北京先食到啦。當時喺廣州唔多餐廳做到。哇！幾大份！好，第2道點心都唔叫點心啊，呢道菜嚟㗎，就送咗上嚟啦。係呢個牛肉丸啊，佢哋第2道點心啊，就送咗上嚟。呢個啱啱新鮮滾熱辣蒸出嚟嘅牛丸，喂，呢個應該係喼汁嚟嘅。咁係喼汁嚟。係喼汁啊，係喼汁啊。啊，有喼汁嘅牛丸咧，已經加分不少。試下先啊。好，啱先試過1粒啦，幾好嘅。首先咧，似我哋去廣東茶樓飲到嗰啲飲茶食到嗰啲牛肉丸啊，一樣係咁彈牙嘅，同埋肉味都好足。咁啊，不過咧裏邊就冇放陳皮嘅，馬蹄啊、芫茜啊各種都梗係會有嘅。龍牛肉球咧係38蚊1籠嘅，咁啊8粒嘅話圍到1粒4個半，又唔使5蚊啦，係咪？5蚊有找1粒。不過我咧始終都係中意食呢個牛雜多啲啊！哇，佢真係牛肚居多，牛腸啊少啊！呢度好似係有一條牛腸嘅。話說早幾日咧，我去佛岡，其實我係好想食一份牛雜㗎，咁但係冇喎。真係好彩嚟到呢度食到一份咁特別嘅牛雜。當然啦，2種係唔同嘅嚇。係啊，牛腸啊！哇，你睇下我哋個炒牛河到咗啦，都幾大碟喎。炒牛河，好唔該。
咁我哋嘅牛河啊嚟齊，咁呢個全牛宴咧就圓滿啊，牛肉丸啦、牛雜啦，同埋炒牛河嘅。我哋先睇下有幾多牛肉啊？呢種好似係牛柳喎，係咪？可唔可以叫做牛柳啊？呢種好嘢嚟喎。咁上邊咧好有心思啊，擺咗一啲芝麻同埋粉睇上去未食過，唔知。等我試下先，同埋嗱，仲有我最中意佢啊，即係唔馬虎嘅，都係有放埋韭黃，同埋有一小碟嘅辣椒醬。哇！真係應節不暇，啱先我都仲再想食多碗牛雜嘅，個炒牛河又新鮮熱辣送到嚟啦，咁啊梗係試下個炒牛河先啦。哦，睇見牛肉其實都 OK 多喎，同埋呢個幾錢喎？25啊，呢個係32蚊，加少少辣醬。嗰啲牛嗱，話佢啲腸少啊嚇，但係真好食，睇下我仲揾唔揾到。佢咧唔似我哋平時啊街邊嗰啲推車仔檔咧食到嗰種牛腸，真係冇啦，已經係好少啊！我哋平時咧食到嗰啲牛雜啊，推車仔嗰啲牛雜咧，黑色嗰種咧，佢嗰啲牛腸咧係會裏邊係清乾淨嘅，咁然之後咧係成條一圈嘅，咁佢呢度係切開一半嘅，裏邊係好肥好多膏嘅，咁但係當然係清潔得好乾淨㗎啦，咬落去咧係會好似爆汁咁嘅喺佢個口裏邊，但係又唔會油膩嘅喎，哇！真係呢個係最好嘅，呢個未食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已經係最好嘅，係。同埋呢個牛肉咧係食到一陣騷味嘅，牛肉嗰陣騷味啊！哇，真係我哋喺超市買嗰啲咧，好少呢種味嘅。咁另外咧，火候都控制幾好嘅，大家睇上去好似咁油啊嚇，其實碟底咧都 OK 嘅，啊係咪？都唔會係有一汪油喺度啊！仲有咩睇？有邊啲靚？嗱呢個3個牛肉包，係牛包蒸嘅嚇，蒸係嘅。你我燒嘢你要唔要？哦要3個。我燒魚3個，知道16蚊個。好數個六醬啲咁4個啊？你嚇？你個六醬啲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又買咗啲嘢食啊，先頭唔係好夠飽喎。唔係咩唔夠飽啊？有咩？講笑話唔係唔夠飽，係專登買嚟試嘅。我哋又嚟廣州其中一個好有歷史嘅地方食呢個包。咁至於城牆嘅正對面呢，就係我哋剛才食嘢嘅回民飯店啦。話說咧，呢個係清朝時候啊廣州嘅地圖嚟嘅，西門口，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咁咧上邊有九眼井啦。有大南門啦，應該會係大南路附近吧。學府咁啊，應該係大南路附近啦。潘山呢個點解唔用潘字啦？係咪？番禺個潘山咁啊？仲有咩大東門？呢個係小南門、大東門即係中山3路、中山4路附近啦。咁仲有呢個白雲山鎮海樓、小北門、大北門。咁啱先我查過啦，大家睇下嗰度嗰個字啊，雍城南側門啦，呢度寫住雍城南牆啦，牆心。咁話說呢個城牆咧，其實係明朝嘅建築物嚟嘅。咁啊，去到民國嘅時候咧，先至開始拆城牆喎。咁拆咗之後，仲保留咗啲喺度，未拆得晒。咁啊，去到大概10年8年前啦，08年左右嘅時間咧，就重新發掘翻呢度出嚟啦。咁而家咧，呢度亦都變成一個附近呢個科普嘅小公園咯。好，我哋又喺公園仔食嘢，真係忍唔住啊！呢啲新鮮滾熱辣先好食嘅。首先咧，呢一個係牛肉包，咁啊，佢係呢種長長地身嘅。再嚟咧，旁邊呢個叫牛肉燒餅啊，佢表面咧係有輕輕煎過下咁，但係就唔算好油膩嘅。我哋從邊個開始先呢？我哋就先從個牛肉包開始先啦。哇！今日咧真係全牛宴啊，係嘛？裏邊佢係始終呢種，佢唔係牛汁嘅。係啦，就係以前嘅生肉包。但係佢就牛肉。不過裏邊係牛肉餡嚟嘅。2蚊咁鬼大嚿。2蚊雞啊！
2蚊咋？哦，3蚊定2蚊？唔知啊。總之呢堆嘢我收咗我16蚊，俾我試下。就係咁樣樣噶啦。有少少似咧嗰啲牛肉球咁樣嗰啲肉地嘅，但係咧做法就似以前嘅生肉包。真係好似生肉包啊！細個食嗰種。但係有牛肉餡嘅生肉包。牛肉球餡嘅生肉包咯。入邊有啲葱㗎嘛。係啊。入邊就係有葱。完全一模一樣，就係牛肉球嘅味道咯。啊，我好特別喎嚇，一樣嘅喎，又有嗰啲香西啊、牛肉球啊各種嘅。我哋喺古城牆嗰度。其實都唔算好古嘅，清朝唔係明朝，唔算古得好犀利啊。即係你話好似北京路嗰啲咩宋朝啊、咩5代10國嗰啲啊，古啊秦朝嗰啲。形成真係唔知喎。佢係清朝嗰時候拆啊要。咁啊，防止清兵入關啦。唔係要拆啊，廣州哦圍住啦。哦，個城市要慢慢擴張，呢啲就係廣州城擴張嘅印記啦。因為你到清朝就開始要，可能真係個城市要擴張啊，咁你要拆晒啲古城牆佢咯。其實以前咧，呢度已經係西面嘅啦嘛。你再到去中山八路咩嘢，嗰度都已經叫郊區啦，西郊啦，唔係點叫西郊？講緊西郊嘅時候咧，我就試下呢個，我成個食啦，唔搣啦，哎呀，成個食啊！搣啊！睇下你食下好唔好食先，搣啲俾我先啦。咦？呢隻唔同餡嘅喎，呢隻係碎肉嚟嘅喎。呢個叫乜嘢啊？牛肉燒餅。哦，鍋燒啊！鍋燒啊！哦，佢係第一。就俾大家睇下。裏邊嗰啲係碎牛肉餡嚟㗎，咁外邊咧係煎過嘅。嗱，呢度有少少硬身。啊，老婆已經喺度試緊啦，話有西域風味嘅喎。呢隻就真係西域風味，因為入邊有洋葱。哦。洋葱孜然黑椒，係喎。啱先嗰隻就廣東風味嘅添。係好有咧嗰種辛辣啊，黑椒嗰種辛辣味啊，係都幾勁下㗎。呢有2個半嘅一個。如果洋葱多啲咧，我就會更中意啦。但係都好食㗎，好食。不過如果落啲洋葱，可能會出水多啊嚇。同埋外表咧，佢都煎得好。有呢個好食，兩隻唔同。好脆啊！大家要知道，其實佢唔係現煎嘅，煎咗一段時間啦，都仲 keep 得住咁脆喎。2個半啊！我都唔記得幾錢啊。係應該係2個半啊，因為成袋16蚊啊嘛，嗰個係3蚊。嗰個係3蚊。嗰個有一大嚿牛肉嚟啊嘛，咁平嘅真係。豬肉都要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完嘢啦，食完嘢之後咧，我會帶大家喺附近再行下嘅，食埋先。好，城牆又睇完啦，包又食飽啦，再同大家行下人民路。咁講起人民路咧，又係講食啦。嗱，第一個不得不提超記煲仔飯。嗱，呢個好嘢嚟㗎，呢個好嘢嚟㗎。嗱，呢度就係超記煲仔飯，佢有2個分店嘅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分店，好似總店係嗱呢度寫住搬至龍津東路723號搬咯，準備哇，超記都要搬添。哇！原來咧人民路呢一剎全部都就係以前好多嘢食嘅喎。我喺度返過幾個月工㗎，你記唔記得？以前呢度有停車場㗎。咁啊前邊呢個叫美國銀行大廈，裏邊係賣男裝啊、女裝批發嗰啲居多嘅。對面咧呢度就叫廣州市婦嬰醫院啦，應該大家都唔會陌生啦吧？快啲過馬路先。咁喺人民路咧亦都少唔到係電車啦。其實應該係人民路同埋中山路係最多嘅。啱先嗰部103咧。103咧，依家係開到去學董嘅咯。嗱，又講下我自己以前嘅歷史啦。呢個咧以前就係我哋公司上級單位嚟㗎啦。係啊，佢哋就喺呢度。以前呢度係體檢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依家已經變成咁樣啦嚇。我哋啲領導都坐晒喺裏邊嘅。咁再往前少少咧，仲有一個教堂嘅，好似叫做石安堂啊，希望我冇記錯啦嚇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啲記憶力仲喺度。大家睇下呢個教堂，老婆已經好醒目咁發現咗啦。佢中西合璧㗎，上邊咧係呢啲綠瓦啦、紅磚啦，紅磚都唔算特別喎，但係裏邊咧
又係一個哥德式嘅建築嚟嘅。咁至於喺石安堂旁邊咧，就係、大名鼎鼎嘅24鐘啦。24鐘啊，嗱外邊呢種啊雖然係假嘅啫，係咪？睇唔睇到呢種啊？真係老婆真係細心啊！發現仲係呢種趟籠門，即係雖然係假嘅咋，話晒都係近西關啦。其實呢度就係越秀區同埋西關嘅交界，再往前去咧就已經係去到西關。咁啊見到啲同學仔啊，今日仲係要翻學嘅，雖然係星期六，但係咧玩得幾開心，喺呢面打乒乓波啊！咁我記得咧有一次直播，我曾經去過另外紫航路嗰邊門去同大家睇過㗎。今次就嚟到人民路門啊！我記得咧以前應該喺紫航路嗰個口入去會係佢正門㗎，而家就梗係轉翻過嚟大路嘅人民路呢邊啦。好，咁我哋又食飽飽啦。總共埋單139蚊，又係需要打包嗰種啊嚇！三樣嘢都食唔晒啊，三樣嘢都食唔晒啊！咁咧，我哋啱先咧仲喺嗰度買咗幾個包添，都幾個包都幾好啊，10零蚊。你知唔知以前人民路叫咩路啊？人民路咧就叫做即係唔係成段啦，就叫豐寧路啊！就係呢兩個字啦，真㗎，豐寧路。咁咧，豐寧大廈喺前邊嗰度嘅，就喺呢度行過去嘅啫。嗱，對面仲有呢個啊，老字號何永基1983，不過佢啲價錢咧都幾勁㗎。同大家過去睇下，其實我唔知啊，我未食過㗎。係有一次直播嘅時候咧，觀眾提醒我㗎，就係呢個牛腩粉啦，26、28啦，但係好多人食嘅喎。最貴係牛腩撈麵29啊，未食過啊，未食過。唔好講人哋貴唔貴，不過咧單價高嘅29蚊個牛腩撈麵係啦。好咁啊！趁住今日工作日，同個老婆出嚟飲咗餐茶。回民飯店真係好值得人回味嘅一個地方嚟㗎。裏邊啲嘢食亦都唔係好貴喎，非常之有特色。好似之前唔係喺呢個位置嘅，佢係曾經搬過嘅。有觀眾話過俾我聽，我當然唔知啊，因為嗰陣我都未出世，係咪？咁啊還好，而家佢都仲保留到佢哋嘅特色。咁啊好啦，人民路回民飯店啊，各種同大家睇過啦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唔係夠膽停你傻嘅，佢提前收車係要收整啊嘛。話10點就停噶咯噃。9點幾啊停啦。係啊。9點啊。9點半喎，哇！所以都晚黑都唔好太夜。係啊。去呢啲地方。